on schedule 啊嘛啲時間。應該遲咗開始用，應該遲咗開始。因為你而家 B 嘛，你而家係打到 B3 遲咗人，最多。因為佢原本開波係遲幾分鐘嘅，因為有調位。係咩？即係開波係 OK 嘅。開波遲5分鐘，我覺得好少。即係反而係佢調嚟調去嗰啲時間嘥啦。好。A 組打晒啦 ，A 組未打晒啊，未打晒啊 A 組而家就打晒 ，C 組打晒。你冇㗎，你一定去到最尾先知㗎。你 B 組有邊嘅？加 C 條咩啦？今年奪杯冇咗。咩？我年年都係咁嘅，佢年年都贏嘅。係咩？頭先嗰啲好似 OK。你而家行街段行呢個咩？先快嘅話啫。好有運啊先。邊個係？係啊。好力擊啫佢。你可以唔係純粹我覺得你可以嚟。
佢嗰時應該。有點打3年。聽唔到啦，我攞你跑咗等下電視上。你唔好死又聽講咪死眼，我係咁諗樣嘢咩？我電視間。